我係波子，咁啊相信大家知呢排係咩日子啦，咁啊係小弟我嘅生辰。今年呢，我生日呢應該特別少少，我想去旅行。咁去邊一度呢？咁其實呢，我就近排啦嚇，我諗住去呢個大阪嘅。咁我諗過，不如去呢個奈良餵下鹿仔，我未試過見過啲鹿啦，真鹿喎大佬。好啦，唔講笑啊，睇下大阪有啲咩酒店先。大阪應該南波呢個比較近係嘛？咁就係呢間瑞士大阪南海酒店咁啊，見通常啲人呢就冇得彈係嘛？咁大家準備好未啊？而家要去㗎喎，呢個瑞士大阪南海酒店，好啊，就咁去咯，OK，去，即係呢間酒店喎，同一間酒店嚟嘅喎，莫非呢度就係大阪？而家夜晚，竟然係咁，我真係嚟到呢個大阪喎，但係勁凍咯，唔講得笑啊。OK， 又落雨啲，仲要事不宜遲，我哋 check in 先啦。OK， 即刻飛咗過嚟呢間酒店，就而家夜晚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酒店咧就啱啱好可以見到晒呢個大阪夜景嘅燈飾，我覺得係幾唔錯嘅。咁但係咧，原來發生咗好多事咧，令我其實咧有啲叫做係唔係幾過癮嘅。咁啊，我諗住帶部可以拍到 4K 嘅相機，冇錯啦，就係而家你見嗰部啦。咁啊，而家應該拍唔到 4K 住嘅，咁因為咧我張卡咧。原來漏咗喺屋企，張卡用唔到，咁但係都唔緊要嘅，仍然可以繼續我呢個 wonderful trip。啱啱打燈完咧，諗住去下一站去邊度呢？就係我夢寐以求玩咗好耐 Pokemon Go 都一直好想去嘅日本 Pokemon Center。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係要自己行過去。我哋出發啦，比卡超！見唔見到喺度寫咩？賣晒啊！打卡。咁嚟到呢一度咧，都有好多嘅 Pokemon 嘅街機，我未玩過，真係見得好新奇。我見到有個好似一個遙控joystick嘅 Pokemon 波，100 yen 一次，咁我試下玩啲咩咯。好過癮喎！成件事好似玩緊一個超大部嘅手機咁樣咯，有得抽啊嘛！我係邊隻？抽一隻蘑菇蟲出嚟啊！喂，我喺度喎，好似 OK 喎。2對2啊，應該如果蘑菇蟲嘅話係。哇！死咗隻啦！我死咗隻蘑菇蟲啊！太好啦！好似啱，好似明白啦。佢係類似嗰啲拍拍機咁樣咧，當嗰個字咧去到最大嘅時候咧，就要撳落去。10啊！然後就可以將你嘅功力乘10倍，係嘛？你狂口啊！你呢樣嘢啊！係Pokeball啊！捉唔捉到咧？我真係有得捉嘅喎！1、2，哎呀，捉翻一隻啊！但我捉咗一隻啦！哇！第一次玩呢個 Poké Center 嘅街機，唔係講笑，係勁好玩喎！咁我係全程超投入，因為香港係完全玩唔到呢啲街機。如果香港有呢啲街機，我覺得會瘋狂噶。玩完之後真係有卡噶喎！即係如果你打贏咗捉到隻寵物小精靈咧，你只要俾到100 yen 咧，咁你就可以即刻攞佢一隻寵物小精靈嘅卡咯。係真係實物嚟嘅喎，係 Poké Center 街機先有啊！哇！唔係講笑，要留念啊！呢個好珍貴，正，我已經捉到小呆獸啦。好啦，翻嚟酒店啦，超攰，唔係講笑。我翻嚟酒店之後咧，發現一樣好奇怪嘅嘢，就係咧突然之間多咗一碟我未見過嘅嘢。咁而我睇一睇呢張卡咧，先知咧原來咧係呢間酒店咧寫俾我嘅生日卡嚟㗎，同埋呢啲應該係生日禮物。呢個係一個手作嘅朱古力，自家製嘅，應該係啲朱古力糖啊，有杏仁咁樣啊，2個朱古力。咁我覺得幾有心思嘅，係啦。Happy birthday！ Warm greeting from the entire team of 呢間酒店個名咧，我都費事 sell 啦。希望我開心係咪健康係咪？好明白。
咁佢個 manager 有簽名嘅，OK 幾過癮啊！祝我生日快樂，祝我生日快樂，祝我生日快樂，祝我生日快樂。嗱，呢條片應該唔係我生日嗰日出嘅，所以大家唔好以為係今日我生日。我知又高一年又老一年啊！咁啊，而家應該係23歲啊，冇錯，大家可以 call me Mr. O4。新嘅一年，你話有冇生日願望咧？想拍更加多以前冇乜點拍過嘅嘢俾大家睇，而且要好笑嘅。希望係咁啦，咁啊，因為想 keep 住我個 channel 都係大歡笑俾大家睇嘅，咁啊，今集就咁多先啦，靜靜地同大家講，啊，祝大家都身體健康、開開心心啦，好似張卡祝我咁樣啦，咁啊，今年嘅願望係咁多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個袋咁樣衰，點會想要咧？係咪？佢想要係想要呢個袋。冇錯，哇！ピカチュウ